好，你好，Hello，哎，你好，哎呦，嗨，妈咪，你好，身體健康，從哪裡過來啊？哦，怡保，唔怪得你咁靚女，怡保妹。哇！我今晚瞓唔着。今晚瞓唔着，哎你都呀，靚仔嘛？哎呀，邊度唔舒服啊，阿姨？腳冇力啊！腳冇力，哦，上樓梯落樓梯會辛苦嗎？上樓上我冇上樓上，慢慢咯。慢慢啦。哦，哦，咁啊啲咧膝頭哥會踎低嗰啲會困擾冇？ OK 啦，即係買就住都做就住啦，企唔耐啦，行唔耐啦。哦，有幾耐咗咁樣痛嘅情況？好多年咯。好多年啦，哇！戴緊個着緊個菠蘿蓋個位啊，冇傷冇影響。好啦，所以依家咧就係最主要係兩個膝頭哥。其實兩個膝頭哥冇力啊，兩個膝頭哥冇力咧，原因係尾龍骨，係個尾龍骨唔啱咧，就會影響到兩個膝頭哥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就我試一試你嘅幾個部位先啦。第一咧，阿姨咧就寒背好緊要啦。第一有寒背啦，如果你寒背咧，就會影響到你頸都唔啱嘅喎。你睇你嘅頸啊，撳你呢度一卜卜，好唔舒服嘅喎。睇我撳你呢度右邊都好唔舒服嘅喎，卜卜左邊痛，右邊又痛，左邊痛，右邊又痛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寒背影響到你頸歪咗，同埋你腰骨都歪咗，所以影響到膝頭哥。好啦，我先執你嘅膝頭哥先啦。好，阿你瞓住啊，姨姨，今年幾多歲啊？仲後生唔怕。老咯。變老灰老，馬啲100歲仲走嚟走去。有甜味有尿酸咯。好啦，所以阿姨嗱，你睇你有膝頭哥啊，咁我就愛試你幾啲動作，因為頭先我講啦，你兩隻腳冇力咧，原因咧就係尾龍骨，尾龍骨唔啱咧，佢血過唔到啦，所以跌過幾擺，跌落部位啦。咁你一瞓落嚟，你睇寒背啊，寒到好犀利，歪咗一邊嘅，你喺呢個成個呢個肋骨咧就沉嘅，但係呢個肋骨咧高咗嘅，所以個高咗咧就係你嘅尾龍骨係咁樣嘅。第二咧，呢個位置啊，呢個成個盤啊都係高低嘅上落嘅。咁依個就係檢查你嘅成個盤位壓到啲一條神經線嘅，所以整到你煮飯啊都好辛苦，冇力，好快攰。咁我哋尾龍骨係第3節啦，尾龍骨係第4節嘅，尾龍骨係第5同埋坐骨神經。所以坐骨神經呢個咧有4條大筋係咁樣過到嚟腳趾仔嘅，咁另有4條大筋咧係左邊過到去腳趾仔。咁呢4條大筋唔可以入到，又唔可以窒到，係啱啱喺邊度咧？係喺呢度嘅，啱啱你褲仔型。呢個褲仔型我撳呢個第3節，哇，好唔舒服哦。第4撳呢度，又係睇下我，睇下你咯，嗱，呢個第5掂喺呢度咧，又係呢度棘啊，呢度棘棘地咯。最緊要咧係第3同埋第4陣間冇咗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兩條大筋咧塞咗，所以影響到你膝頭哥冇力。咁第2個動作喎，咁你睇到膝頭哥啊，呢個腳彎嚟到呢度，喺落唔到咗咯，痛好唔舒服啦，棘住咗，啱啱到邊度？係90度1，仲有6個手指。其實膝頭哥到心係4個手指到5個手指，呢個太遠咗，所以影響到你呢度好唔舒服。TONG 痛，TONG 痛。好，咁第3咧就係呢隻腳擠嚟呢邊，揼過嚟呢度，呢度開咧開唔到喎。係幾？哎呦！TONG 痛，好唔舒服啦，陣間就冇問題啦。所以而家你喺呢邊係開唔到，收又收唔到，直咧膝頭哥度，直咧撳落去又係好唔舒服啦，痛。好啦，陣間咧，好啦，睇你啊，左腳仲嚴重啲啊。嗱，呢邊又係個褲仔型啦，撳你呢度第1條大筋，呢度1又係痛啊。第2呢度撳咧又係好痛喎。呢個第3咧又係好唔舒服，最痛咧係呢條同埋呢條啦。好啦，嗱，細力掂下都唔得個，哎唷，細力掂下，哎唷，好啦，今天沒有尿。好，第2個動作啊，姨姨，呢隻腳彎咧，呢個仲困擾啲，嗱，呢度開始痛啦，實咗啦，好唔舒服咗，痛我，又係一樣啦，90度，好似樓梯咁樣，1樓上2樓咁樣。所以呢個撳落去咧，全部都 TONG 痛。第3咧，撳呢隻腳仔嚟呢邊啊，姨姨，咁呢度抹去邊皮咧，好似人哋抹腳咁樣。呢個好啲，但係呢個可以到邊度，仲係落唔晒啊！呢個好啲，呢個可以掂到床啦，呢個可以掂到床啦，好過啲。
就係呢個高低嘛，所以喺呢度特別高，呢個特別低嘅，所以一邊開得到，一邊開唔到。呢個咧就可以咁樣點，但係咧咁樣收咧就嗱棘咗啦，好唔舒服啦。同埋直線咧都好唔舒服啦，兩隻手指咧都唔舒服，一隻手指都唔舒服。好，陣間咧沒有了。好，姨姨執翻你啊膝頭哥先啊，等你陣間可以 shopping 嘛。哎呀，幾大聲啊！都啱咗位啦。哎呀，喺尾龍骨都高低嘅。34啱啦，膝頭哥啊。哎呦1 2 3 4啱啦，最其實依邊個盤教啊，姨姨係一樣咧，唞氣放氣，哇焗一聲啊！2 3同埋4啱晒，好啦，執翻你膝頭哥啊！頭先移補落嚟啊？係啊，陣間翻上去啊？係啦。因為我媽都唔係幾方便。可能係陣間想 shopping。我要去 Pavilion， 我要去睇 LV 咁啊大隻。4好啦，姨姨，咁睇下有咩唔同啦。頭先係做乜嘢啊？頭先乜嘢都冇做咧，係調翻你一個盤，因為你有蹬過嘛，你攞有蹬過，同埋膝頭哥蹬過，所以成個咬係高低咗，所以整到你行路好唔方便。K 又唔係，菜又唔係。咁一頭先我嚟開翻你聽，篤篤聲個咬會焗焗聲，咁睇下咩唔同咯喎。一樣咧，嗱呢個褲仔位我型啊，呢個成個褲仔啊，嗱撳翻個第3。第4，你要笑啊？我嘅呢嚇親我添。第5，嗱呢個第3，呢個第4，第5，嗰種痛頭先唔得，一隻手指掂都唔得喎。而家嗱，係如果冇痛咧，證明你係尾龍骨啱咗，咁個血係咪行翻順㗎啦？因為點解好似我啲淋花水頭筆咁窒到啊？洗車又唔得，淋花好細水啊，所以一開翻咗咧，係就冇痛，淋咗呢個淋咗啦，呢個淋咗冇痛咧，就係個血行翻順。如果行翻順咧，就睇一個喐動幾多㗎咯喎。頭先收腳比較困擾啲咯，姨姨嗱，啲嗱呢個腳彎，哇到你黏咯，落，哇幾輕1 2，哇幾鬆，頭先唔得。依家咧，依家鬆好多，似翻舊屎，鬆咗好多咯。嗱，呢樣冇嘢騷擾你咯。咁呢個咧就可以到你心口東爭幾遠咧？嗱，剩翻兩個手指兩個手指。依家咧就好輕鬆，冇嘢勾咗啦。陣間好想行街㗎啦。咁第2咧，頭先擠喺度抹唔到腳哦。嗱，依家咧邊皮開腳，咇。哇！到邊度？可以到床咯喎！1 2 3，鬆好多，似翻舊屎。4，大力撳啊！嗱，大力撳去到，舒服好多喎，好玩咯。好，第3，撳你嘅膝頭哥咯喎！嗱，膝頭哥菠蘿蓋喺度，頭先菠蘿蓋好唔舒服㗎，撳翻個位1 2 3，喂，哇啤住我喺度，頭先話識嗱係都識笑咧，證明係喎，好輕鬆咗，鬆好多啦。最緊要啲隻腳咩多㗎？最緊要舒服同埋鬆，冇嘢騷擾你咧，咁咧就係啱位啦嚇。咁你睇呢隻腳咧好輕鬆，收到嚟呢度，呢隻腳好輕鬆，咁樣抹腳多，今晚表演抹腳咯。好，膝頭哥撳落去咧，輕鬆㗎啦嚇。最其時係呢隻腳好痛，我頭先痛到嗱一樣咧，褲仔型咁樣上嗱，呢個第3、第4，3 4，喂，哇 A 都唔 A 啊！
痛。少少痛啊，但係嗰種痛咧，唔係頭先嗰種痛到好唔舒服啦。嗱，咁樣啱咗，咁膝頭哥頭先收腳比較困擾啲咯。咁啊，細阿姨嘅腳收喺邊度啦？好，彎一、淋咗喎，頭先到呢度啊，好似樓梯咁樣上，唔得喎，依家咧，OK 啊，係嗰啲牙位棘咗啫，啊，好似牙位走咗啫嘛，依家幫你執翻牙位啱咗未？輕鬆咗，好啦，就嚟到呢邊，頭先抹腳都係冇問題嘅，依家抹落去啦，啲仲鬆喎，頭先，哇，73歲咁都好啦，哎呀，再睇膝頭哥啊，呢個膝頭哥有少少硬化性少少啦，實咗啲，但係 OK 嘅，冧咗好多，舒服好多啦，好啦，所以而家再幫阿姨執靚氣腰骨，靚個膝頭哥同埋靚腳，等個血行得多啲。咁咧冇咁快攰，咁啊上樓梯落樓梯咧都比較順啲滑啲，冇咁論盡嗰咁咧。哇好多風喎入邊，哎呦風嚟嘅心啊，係痛嘅，而家掹落嚟痛，心係風嚟㗎，塞咗啲風，哇呢個歪曬腳型都，點樣認識我啊？哦，仔仔心啊，認識啊。我仔我新抱。哦，同事嚟過咗，所以帶埋呢個嚟啦。我仔我新抱呢個係請翻嚟幫服侍你。陣間可能你服侍翻佢啦，而家。sekarang jaga dia. Lepas bayar nanti dia jaga awak. 明白。可以冇問題啦，陣間就舒服噶啦。最緊要一對腳好重要㗎。如果你整雙手唔喐佢冇相干，呢隻腳係咪都要廁所？下下都要麻煩人，你覺得？廁所嗰時跌過2-3擺。係啊，有啲時黑青晒。黑青係，如果你去廁所最好着翻對日本拖鞋都係。有拖鞋冇其他滑滑。腳冇力，尾龍骨作怪。個眼啲時黑青晒。哇！成個面。自己得跌落打落嚟。撞落個壁嗰時啊！可以撞落個壁個呢聽到驚你，係好小心。腳冇力控制唔到。因為佢去醫院差唔多2個禮拜都係俾啲止痛藥。最緊要係如果你行乜嘢都好啊，靠埲牆好啲。係如果你冇靠埲牆咁跌咧就危險啲。係如果你有乜嘢都好，靠埲牆，如果跌你可以跣自跟自立咁啊冇傷㗎嚇。個人唔好睇到呢個開心咯。鬆咗好多，剩一路犀利嘅你隻腳。好啦，執翻你腰骨啊，姨姨。滴咗一聲，咦？哎呦，幾大聲聲？掂啦你以前，細。而家邊腳啊，姨姨？2 哎呦3，哎呀，好，依家睇有咩唔同咗先？嗱，兩隻腳咧就喺個心口，做咩喺個心口咧？我睇下你踎低踎得到冇先啊？係咁踎地下比較驚啲嘛，咁樣試下彎腳，有痛冇？冇啊？冇啊？冇啊？少少邊度唔舒服？攰，再大力啲。有痛冇啊？揞住你個面。揞住個肚。揞住你肚。依家唔係個腳唔舒服，係太。好啦，試下掗我啊！但係你掗好啦。做咩要掗咧？係俾氣骨開翻靚氣啊！等嗰啲膠質好似嚟嗰啲門洗啊，油都要開生，等嗰啲油入去嘛。咁依家執完咗咧，你踢咧係俾入邊嗰個牙位磨翻滑，係好似下啲牛油咁樣啊！我好重下㗎，我65公斤。好，試下掗，嘿，good， 掗我3下，2掗，嘿，聽到熟聲啊，係嗰啲聽熟聲就係嗰啲膠質俾佢磨翻，冇生鏽嗰種，唔係俾佢生鏽嗰種啦。好，最尾一下，姨姨，哇，幾舒服咗，好，哇，都未開始。
都未開始，你又自己印先啦，咁過癮，上印咗好印，係，啱晒，咁頭先印呢個幾多下？印呢個4下啦，咁咧印完咗，你睇你隻腳啊，依家隻腳咧，越嚟咦鬆咯，滑滑咯，順順咯，哦，好似25歲隻腳咯。好，呢邊開咧又係順順咯，可以抹腳咯，今日去表演開一字馬，去呢邊咧開一字馬，咁啊唔好翻開一字馬。好，呢個又係鬆鬆，印咯，係用力印咯，容易印咗嗬，冇嘢騷擾仲緊要咗啦，嗬。咁第3樣抹腳又係好輕鬆啦。好，呢個舒服咗好多哦。咁我繼續個咯喎，姨姨啊，我要阿姨姨打側瞓。啱啦！依家係執翻你個寒背同埋尾龍骨少少啊，因為寒背好緊要。係，所以個寒背咧影響到成個硬晒啊！我好細個就寒背。哦，咁啊天生個尾龍骨，咁啊都係艱難整啲，但係你幫你執翻靚啲啊！一嚟天生就麻煩少少。哇！聽到篤一聲喎，哎呀幾大聲！嗱，依家咧成個腰骨咧可以針波容易轉啦。嗱，另外一邊啊，姨姨。嗱，依個未咬之前咧，你睇依個轉過嚟，喺實實嘅係轉唔到嘅，係實實嘅好緊，好緊喎，實實咯，實喺呢度咯，開翻俾阿姨姨放鬆，卜咗一聲，2、3，啱晒，依個啱咗啦，咁樣，腳又鬆，腰骨又鬆，成身鬆鬆，逼晒，啱，睇上高一下。幫你拉翻鬆個頸先，好，咁樣，好放鬆啊！依日調整翻你嘅頸啦，你嘅氣門啦，你嘅胃同埋腰最緊要係寒背，執翻正少少唔怕㗎。嗱，感覺到啊，上落左右 feel 到啦，幾大聲啊！啱 ，very good。嗱，呢啲咧撳落去咧。嗰種痛唔同咗噶啦，啲淋淋滴滴好似豆腐花咁樣，舒服好多喎。頭先痛到命都冇。好啦，姨姨，你坐翻起身啦。哇！用仔仔嗰度啊，就成身轉晒啊，冇錯，慢慢啦，落係直腳啦。咁就容易啲。頭先就執咗啦，嗱，膝頭哥咧就鬆咗，管教又舒服咗，撳咧又冇咁痛啦，尾龍骨咧。就有靈活性轉咗轉右多啲啦，咁咧睇下上半身嘅咯喎嚇，快睇頭先撳你嘅左邊比較痛啲啦，嗱右邊撳1，但係左邊要痛啲嘅，哎唷，你啲心一痛啲，所以又痛啲咧係你嘅成個身體歪晒一邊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問題係依粒作怪，就影響到呢隻手上少少重，邊皮上咧又係實實緊緊，第3卜卜，第4轉後邊咧。後邊轉都有多少困擾啲，咁睇下你左手啊，呢個左手凍唔舒服，呢邊上又係棘住，又係唔舒服。第3嗶嗶，第4咁樣轉嚟到呢度又係棘住咗，就係頸。好啦，而家舒服啦，放鬆啊，姨姨，冇錯，啱。頸底高低好緊要啊！哇，幾多聲我，仲有一邊啊，姨姨，呢邊冇咁多聲我，一邊多聲一邊少聲嘅，嗱拉耳仔，耳仔有聲我，執翻你嘅手腕啊，等你手冇咁快痹，谷谷，嚇死我！但係佢哋等緊你編一個自己做。好啊。好，加翻個鏡頭俾你。呢邊啊，姨姨。啱。
家你睇下兩隻手。I believe I can fly. I believe I can touch the sky。輕鬆。第三轉後邊咧，可以拍手掌都得咯，耶！啲啲啲啲啲啲啲。第四又反手咧，多輕鬆咗喎。你睇你嘅心啊，全部格局都啱咗喺個手上，幾輕鬆。打我頭殼又得，呢個地輕鬆，掂我隻手又得，收嚟呢邊又得，再轉嚟後邊又得，再反過嚟咁開手又得。呢個手又係輕鬆晒，可以掂到我隻手啦，又好輕鬆可以掂到我頭殼，可以掂到隔離嘅膊。再一轉過嚟掂埋我下巴又得，再一個反過，哇幾輕鬆喎，嘿喎幾靈活咗，喺撳翻落去咧，1、2、2、3、3啱啦。姨企身一陣啦，唔怕唔怕，而家企行都唔同晒啦。好，試下捉住個手啊，行半個圈，行落去大步就得啦依家，行大步啊！你咁樣行啊？慣咗啊你？唔怕，姨你睇我點行？一步，再前一步，唔怕，唔一跌嘅依家，慣咗，陣間教翻你嘅動作先。有痛冇行路？少少。邊度痛？好似冇力咁樣。哦，冇力啫，係剩翻喺近身嘅嘢。好，姨你行好似蟻仔咁行啊，好艱難，嗰啲血管行得慢啲嘅，盡量大步，我扶住你唔會跌倒嘅。好，大步行，係啦，大步行啱啦。點解大步行？行翻你嘅尾龍骨，等你尾龍骨嗰啲血行得多啲。嗱，你喺直線啊，好，嗱，你記住一陣啊，唔要跌嘅。你睇下，你一行係咁樣喎，你驚，因為呢個你啱咗啦，直翻你一行咁樣試下，差大步啫，我捉到你實，唔要俾你跌倒嘅。好，大步，係啦，啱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因為你唔係腳冇力，你個腳係直咁行啊，行到兩下，啲肌肉唔要長啊，個腰骨同埋啲血行得唔順。係啦，依個行過嚟過你腳趾仔啊，嘿，冇錯，過你腳趾仔冇錯，大步啲，攬大步啲，再少少，冇錯，好啲。好啦，你睇後邊嗰張凳仔啊，好耐冇踎過低咗，頭先硬我硬得唔過癮啊嚇！嗱，你睇後邊有個凳仔啊，唔怕，我捉到你實實，慢慢坐落去。有人喺後邊唔怕嘅，坐啦，隻頭坐晒落去，坐啦，坐住食榴蓮咁樣。咧，坐咗咯，有痛冇？驚喎，太耐冇坐低咗，又太耐又冇試過踎低啊！你嗌我做咁多嘢得唔得㗎？唔驚嘅，唔驚嘅，我喺度，我唔喺度你先驚。好啦，頭先你一坐低冇問題，依家試下企起身，嘿！哇，點解起身咧？其實你冇力係腰骨同埋你兩個囉柚肌肉唔夠力。啲兩個膝頭哥冇力，係呢度呢邊囉柚同埋你腰骨唔夠力。依家試下，依好得意嘅人係咪？一個人啊，好犀利嘅。我帶你行過一條路啊，好快，你行一兩擺你就記得嘅喎。人適應力好快嘅。你做運動啊，我驚我跌過好多擺，我驚啊！如果你一擺，咦做得到又冇痛又冇騷擾，係有冇力嘅唔怕嘅。如果你做到一擺，你做到第二擺，如果你做到三擺可以上落咧，我哋嘅適應力好快啦。咁個肌肉慢慢要長翻出嚟嘅喎。係嗰啲唔錯啊，又係都係硬嘅肌肉。好，唔怕，姨我喺度，唔怕嘅，我會睇住你嘅。好，坐落去，嘿，食榴蓮。一睇到食榴蓮，我即刻坐落去先。笑得咁開心，冇榴蓮俾你食啊！好，起身，嘿，好，係啦，唔錯，依家開始識用力咗咯喎，唔錯啊，識用力啦。頭先你唔識啊，死啦，我唔知用邊度力。依家你識啦，成日邊度？腰骨唔夠力，同埋你嘅囉柚同埋呢個前面唔夠力。係如果你摁多兩下，咦，嗰種又冇咁攰又冇咁酸咧，咁樣好大把行路又唔使靠人哋嘅咯喎。好，第三下，嘿，坐落去，嘿，哇，諗都唔使諗啊，坐得幾滑，唔係嘣嘣聲嘅。好，姨，嗱，我就幫你少少啦，我唔多啦，一個手指仔啫嚇。好，靠自己嘅喎，1、2、3上，嘿，谷，係啦，咦，識摁嘅咯喎，陣間問我，我仲係覺得好攰，因為做咩？你上得嚟太慢，
你越上越慢越多力㗎，用越多力好。最尾一下快嘅嚇，好就係坐翻落去一下，喂 ，hello， 好，1、2、3上，係谷谷啊，係啦，咁樣谷冇錯，唔錯啊，幾好，行個半個圈，行大步啊！又嚟細快，又嚟細步翻，唔怕嘅，唔一定嘅，係大攬過去，好似過坑渠咁樣。文咪行開好耐咁樣啊？幾多年啊？佢比較驚咗，驚我要出嚟咁樣。明白。佢加上冇咩運動。因為我啲個地大驚咗咯，唔使驚，依家我俾翻你信心。因為有行得太耐咗，慣咗，啲肌肉慣咗。嗱，姨姨行得啦，好啦，依家你坐翻低啊。咦，再行多2步先，行前2步先。啊，咁快想坐，真係驚喎佢。好，再瞓翻落去，我解釋俾你聽啦，依家唔使擔心噶啦。頭先你仲記得啊，姨姨，好瞓晒落去啊。撳你神經線又痛，個腳又收唔到，腳又抹唔到，乜都唔得啊。其實咧唔驚噶啦，全部啱晒位啊，係你個，因為你行開跌過好多擺，同埋氣字都繞下冧落嚟啊，就雖然冇咩信心咗。咁信心係點樣咧？信心好簡單嘅，就係睇成績啫。成績係咩咧？睇你個效果。效果最緊要係呢度先啦。頭先撳少少，成個頭起身，睇住我。嗱，呢度呢個第3，嗱，而嚟鬆咗喎，因為你頭先係行咗有踎低嘛，而嚟舒服。胸又冇啦。其實咧血行得好多咗啦，比較佢個 water pump 啊，好夠水㗎啦依家啊。咁第二咧，你睇隻腳收啊，頭先一啲仔都幫唔到我，一隻腳趾仔咁掂下，好收耶喲，幾順，所以你唔驚行大步㗎啦。係我一隻腳趾仔咁掂住，你都可以自己收直咧，就係咦係喎，係啊，因為依家俾翻你個信心啫。啊！嗱，你睇佢成績幾好咗，大力撳呢度都，頭先唔得喎，冇好。哎呀，咁呢隻腳咧，姨姨，嗱呢個第3、4、5，大力撳，鬆咗啦。咁呢隻腳咧，一隻腳趾仔啲，又係幾輕鬆咗。其實唔擔心，因為依家慢慢練翻就唔驚，係你啲肌肉瞓覺緊，瞓緊覺嘅。舒服咗啦，少擔心，陣間教你運動，不如企起身先。起身啦，咁樣得，哇硬晒喎。我錫媽咪，等我錫下佢仔仔啊，執翻靚你哋成家健健康康啊！哇，咁攰啊你！哇，B B 叭聲喎，啊鬆咗好多。嚇，靚女，執下你先。哇，硬嘅又係，好夜瞓嘅，或者唔瞓。哎呦啲聲，哎呦 B B 叭聲，逼例仔，逼例仔。哎呦，足足。哎呦，咁多聲嘅，好企得陣，就呢邊。哇，兩手掂啲。哇，睇到，哇，媽咪睇到眼都大喎，哇，咁大聲嘅。好啦，啊係啊，照顧你個照顧下係啊，賺嘅媽媽係賺嘅話啊，哇，佢拉手屈。咁噶啦，哎呦，哎呦，呢個 champion 啊呢個，哎呦，哇點解半夜做乜鬼鬼咁樣？哎呦，Jakarta hebat. Dari mana? Jakarta? Dari Medan. Oh Medan. Iya berdiri ya kak. Bu, hadap sana bu. Dua tangan. Bagus.
係啦哦，舒服咗好多啦。好啦，陣間咧教你少少運動，食翻維他命，食翻嗰啲膠質，補翻你嘅維他命 B 同埋補翻你膠質，因為你可以啊，冇問題。維他命 OK 嘅，維他命 OK。維他命好似人哋食維他命 C 啊，維他命最緊要一個骨膠啊，根毛嚟嘅，我維他命 B 同埋骨膠熟聲，食翻膠質丸。比如呢個。呢個咧就係補翻你啲神經線咧，腳冇力啊，腰骨冇力，係神經線唔夠力，維他命 B 好重要。膠質就呢個，呢個咧就係補翻嘅筋咧。點樣食？食飽飯2粒，食飽飯食2粒，呢個60粒可以食1個月嘅，食完咗2個怡寶買又得維他命。咁呢個咧就係食翻你膠質，補翻嘅骨膠有力啲嘅，食飽飯2粒，又係60粒，60粒可以食1個月嘅。咁呢個兩個都係晏晝食啦。呢個係補翻你嘅神經線，係。又田寮底啊啲嘢，田寮底壓時咧就可以食翻呢個，朝早1粒，夜晚1粒，因為補翻你神經線行翻順去啊，等你手冇咁快嘅。朝晚咁啊，補翻人參咧，喺個心一凍凍冰冰又多風啊，人參咧攞嚟飲，呢個人參，血壓高一啲人參就熱啲嘅，呢個人參係補翻氣嘅，補翻氣攞嚟沖，又係飲物食啦。舒服到嘛？唔好驚啊，翻去做多啲運動，但係唔好由朝做到晚啊。做過龍又係攰嘅，因為好似太耐冇運動，做乜啲人全身酸嘅，咁嘅意思啊。好，坐翻起身啊！一起身，起身都快好多咗，唔使人幫嘛。好，試下坐呢度咧，哇，快好多咗。頭先同佢轉左轉右，好，試下企起身咧。頭先我睇又慢慢上啲矮仔，哇，唔怕。比較有力。比較可以控制得到個咩啊？因為你嘅肌肉仲未長大，因為太耐冇行嘅肌肉要收縮嘅，收縮咗冇錯。起碼依家冇咁論盡，同埋轉身起身再坐再起身咧，都唔係講我撳到好耐。都好啲。係冇錯，行氣白咯。起碼你冇靠壓，冇錯，企多一陣先啊！企多一陣係點解？係俾個血行翻順利先啊！依家鬆咗啦，起碼企落去冇成身震，同埋你撳床嗰時都冇撳得太緊要耐咗。上得好。好，試下坐起身，第2擺坐嗱，一坐落去冇嘣嘣聲。好，試下起翻身。你手冇用咁多力嘅喎，唔錯，唔使用手咁多力喎。第3下再坐多下。咁依家手咧揸喺前面，手揸喺前面，試下咁樣起身。起身，咦得喎，證明你攞有力咗啦。好啦，冇喐，我哋影翻張相先。全靠你啊！全教我，係啊，係啦，冇錯，記住我嚟影一張靚相，做翻隻紀念，全教我咯。媽哩哦 ，happy 數咩？哇！有個貪濕喎，唔係搞笑喎。唔係生冷氣啊！舒服咗好多啦。翻去咧，你唔敢行太多，冇相干。你喺個床咁樣做咁嘅運動又得，喺床咁樣掗下又得，或者開腳得。呢啲都係其中都係運動，冇咁大嘅動作先，起碼練到你心乜肌肉輪帶夠鬆咗，咁你慢慢行路咧。腳步就可以行啦。腳步咧仲係擔心攞動家又好咩啊？一定可以行路啊，唔可以咁樣拖。你拖又硬噶啦，成身硬噶啦，唔硬咧就辛苦。盡量咧咁大步啲咯，大步攞凳仔又好乜嘢咁行大步啲。你行咗大步啊，呢個有咁樣跨步啊，你一跨步咧氣尾龍骨嗰啲筋咧就有力咗啦。大步啲。大步啲，慢慢嚟，先係咁樣。頭先直係咁樣嘅，起碼依家可以練。拖咗多年㗎啦。多咗啦，冇錯，你肌肉未慣啫，你肌肉一慣咗，係喎又冇痛，佢行得快咧就搞掂。OK。唔使擔心，依家係45歲咗啦。你係成身嚟，發覺係45歲頭，你係70幾歲啦。好啦，好，係而家教你運動少少啊。好，坐下先。